我睇你真係兩公婆真係好笑啊！你連廣東話都講得唔好，上咩電視講乜嘢啊？嗨，又係喺社會公義發聲，今次又點樣咩公義呢？係咩啊？今日我搭巴士去睇我個孫女，佢玩 scooter 整傷隻腳，所以我睇佢。咁我喺巴士無聊一睇嗰個 YouTube， 有個台啊我未睇過嘅，咁佢寫住翁靜晶假律師牌。發問何睇亂講？係啊，我睇到哇嚇咗一跳，係人都知道翁靜晶係真嘅律師，點解會有人咁講呢？我咪撳入去睇咯，咁嗰個台大鬧何太，咁邊個何太啊？咪就係嗰兩個低端人口咯，可白何太咯。咁我有啲朋友咧成日都話喂，個個都喺度講啲何生何太喎，咁我就話有咩好講啫？人哋搭棚啊嘛，我都唔知佢搭嚟做乜。你話李隆基、黃青霞搭咗棚之後，黃青霞就有800蚊一次，嘣一聲變成有3萬美金一次，呢啲咪搭棚搭得值咯。李隆基咧就有舞台喺廣州整到香港又出晒 CD， 呢啲咪搭棚成功咯。就我相信你同烏肯爺唔係搭棚啫，但係你追佢定佢追你呢？係咯，烏肯爺識你咁多，你點接收到咧？你係咪衰鹹濕咧？你係咪覺得好威咧？阿毛話佢傾到弱智喎，咁你咪即係同佢弱智啫。好多 nice stand。嘿，你哋真係好八卦噶！我一個人點會咁多點解呢？冇 reason 噶。我哋都係幫網友問嘅啫。係咯，你咁有學識，又識 my reading，又老誒，又高大靚仔，點會睇得上佢嘅咧？唉，你兩個好煩啊！我扮虛水啫嘛，我點知啫？嗱，嗰個河馬可白呢，搭咁多棚，究竟係想點呢？我真係唔知啦。咁搭棚係有目的噶嘛？咁你聽把河馬聲，咁講，聽到我就諗起何太啦，因為我30幾歲就識用易經睇相，同埋我又識 reading 阿媽噶嘛。咁我一睇，哇！呢條友點解自卑感咁重嘅呢？我好少見到人哋自卑感咁重噶噃。咁我就諗到低端啊嘛。咩叫做低端人口呢？咁我就要講翻北京呢，有笪地呢住滿晒人口啊。咁李嘉誠就投咗呢笪地愛嚟起酒店啊嘛。咁北京嘅市長呢就要將啲人口遷移咯。咁我都喺報章度睇到嘅啫，咁遷移嘅話冇可能全部人都同等待遇噶嘛，咁就分咗高端人口同埋低端人口啦。咁啊低端人口咧，咁佢都話垃圾嚟嘅，撥埋一邊啦，唔好嚟啦。高端人口咧就肯定待遇唔同啦，咁所以我就同我啲朋友講啊，咁佢哋兩個屬於低端人口喎，講嚟做咩？好啦，咁啊何生何太咧就喺我呢度咧就係低端人口。咁咩係低端人口咧？你仲係咩名你講？飯鏟頭啊！飯呢個仲係啄住你咬㗎我啊！係啊，中午你講過嘅。係啦，邊個唔識我啊？我呢個連呢個朵你都講爆晒啊！爆咗怕咩啊？牛哥飯鏟頭邊個唔識啊？我標正出頭啫啩。又冇權，又冇勢，又冇錢，又冇知識，又冇思考，又冇 intelligence。今日根本上同條鹹魚冇乜分別。Exactly。佢哋就係有生命嘅鹹魚啊嘛，咁我點解會睇到佢自卑感咁重呢？我諗你哋都會同意嘅，人哋龍鳳鈪係愛嚟結婚定情噶嘛，結完婚就收埋喺嗰個樟木籠嗰度噶嘛，佢竟然間喺嗰個電視有個台嗰度，竟然帶晒出嚟喎！咁阿河馬你唔係想演嘢，使乜帶晒出嚟啊？你唔見李嘉誠帶咗勞力士，有錢佬唔使帶出嚟噶嘛，有錢佬行出嚟就似有錢佬噶啦。你何太啊，行出去似隻河馬咋？我都不屑講你啊，不過我見到個台講，我又加多2句啫嘛。你兩公婆真係好笑，你連廣東話都講得唔好，可咩人上電視講乜嘢啊？成一講出嚟就河馬聲，咁，咪咁咯。咁點解我今次連低端都講下？因為你話翁靜晶個律師牌假噶嘛。不過你放心，翁靜晶一定唔會話過你毀謗你個低端人口啊！你知唔知人哋翁律師嘅地位啊 ？Defamation 呢，即係個人毀謗都睇對象噶嘛，因為你冇錢賠啊嘛，所以你啲低端人哋唔會理你嘅。放心何太，阿何生，你繼續喺度鳩噏啦，繼續好多人講你噶。不過我唔講啦，講埋今次啊唔講啦。
我相信你何太講係9%嘅嘢都係假嘅啦。不過我唔知點解咁多人喺度講呢兩個低端人口嘅噃。咁係咁啦吓，低端人口，何生何太。嗱，各位，我而家係白書書啦。嗱，我絕對唔係嗰啲所謂嘅 multiple personalities 嗰啲 friend 啊，我係做戲噶咋。即係其實到而家咧，都好多人都想睇嗰兩個低端人口嘅嗰啲花生咯噃。即係點解嘅咧？就好似尋日咧，可爸咧就響自己嘅朵話自己係後生嗰陣時啊，喺鋪頭嗰個朵咧就叫牛哥。飯鏟頭，前日咧就話自己喺黃大仙上村下村，全部都係佢啲靚。今日咧又飲茶拍片咧，就話自己好多人影啊，又話自己網紅啊成啊咁樣。但係最頂唔順嘅係咩啊？係佢哋重複又重複啊！嗱，貓仔建議我哋嘅聽眾咧就唔好去睇佢啦，唔好了解佢啦。白書書係咁直接噶啦，因為佢哋兩個冇營養啊，垃圾啊！嗱，我真係叫你唔好睇垃圾咋，冇話邊個人喎。咁如果呢兩件垃圾咧有啲咩好搞笑嘅 update 咧，咁貓仔都會 update 上嚟嘅。如果冇 update 咁咪即係冇咯，即係無聊啦。不過都希望嗰件藍嘅垃圾咧身體健康嘅，活到120歲，因為所有嘅生命都好寶貴嘅，要珍惜生命。係喎，要講翻點解而家都咁多人中意睇佢哋咧？因為好多網友都話想睇佢哋點收皮啊。咁佢哋幾時收皮啊？冇人講咪等於收皮咯。諗下今晚食咩好過？貓仔小魔士雞肉罐啊！係咯。